好啦，喺未睇呢部戲之前咧，我哋會唱天命最高嘅。咁啊揾個係啦，揾個最 hit 嘅歌手出嚟，最高嘅天命，洪天命。唱啦，天命最高。誰求誰？春秋都只等天地號令，天命，誰能扭轉運程？阿趙培，你媽媽你見唔見到你媽媽喺邊啊？你媽媽咯。係啊，你係全都穿過嚟喎。係啊，落嚟啦。好耐冇見。哦，喂，不如你落嚟啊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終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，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